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紅姐整今晚啲餸啊！嗱，整豉油黃雞翼。嗱，首先咧買啲雞翼翻嚟咧，就係、洗乾淨佢浸啊，俾啲鹽啊，俾啲臭啊，浸咩個幾鐘噶啦。咁依家咧整豉油黃雞翼咧就要揮下水先咯喎。嗱，開始啦。等佢揮嘅水硬硬身先，咁一陣先至撈起佢。好，咁就 OK，撩起佢。好啦，開始抹乾隻鑊先。咁啊，等我熱一熱隻鑊先。好，跟住落就整豉油黃雞翼。嗱，俾啲乾葱，俾啲薑，俾啲蒜，就唔係拍得好爛嘅。咁咧一粒粒咧，等佢食嗰陣時夾翻啲有啲口感食啊。好，咁咪啲火興啦，落去。咁咧炸到啲蒜啊、葱啊香咗啦，咁咪搦啲雞翼落去啦。嗱，咁樣執佢落去，佢頭先有啲水啦，執佢落去。嗱，有啲水喺度。好啦，收勻佢。嗰啲蒜咧，仲一粒粒咁樣食上時咧，夾翻到嚟食，好味。好啦，咁我俾啲調味料落去啦。調味料裏邊有啲乜咧？有啲老抽，有啲生抽，有啲蠔油，有啲醋。咁我咧就拎落去啦。加少少水落去。落乜醋喎，要加半嚿糖落去。加多少少水。好，
好啦，搞掂，冚住煮7分鐘到啦。好，翻佢先。哇！得。Later. 好啦，再睇睇先，再喐下佢先。可能慢火焗一焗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似差唔多啦，睇下先。睇下熟未？搞掂。熟晒，整翻啲豆腐生粉水落去先，整翻少少生粉水，少少生粉。開大火，開大火。咁就 OK 啊！上碟，大碟啊！好啦，今晚嘅晚餐就係咁啦，多謝觀看，謝謝。